咁頭先好高興啦，即係真係好高興咧，就係大家討論裏邊相當踴躍。雖然你話好多嘢好相似啊，咁呢個係正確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所需要嘅嘢係乜嘢啊，所需要係乜嘢。咁我哋今堂咧就係講一啲咧就係點解知道有需要嘅嘢咧就比較難做出嚟咧咁樣。咁呢個唔係大家嘅專利嚟嘅啊，即係各位有冇玩股票？邊個唔知個道理就係咩啊？趁低買就咩啊？趁高出啊嘛。咁但係好多時候你都會調轉咗做，因為咧你及個 timing 唔係你及到啊嚇。咁係咪最高你唔知，係咪最低即係冇人知嘅呢個嘢 OK 啊。咁所以咧知道同做咧其實係隔咗一段啊。咁隔咗一段咧係咪正常咧？我覺得係正常嘅。咁問題就係話咧隔幾耐？隔幾耐啊？有啲人教你都唔聽嘅。啊，咁即係教極唔聽嘅人咧有兩種，一種咧將來會變得好好，一種咧就真係唔聽。啊，即係頑皮嘅細路哥咧，我比較中意啊，因為你知道衰邊化，啊你可以改正佢，除非佢生性係惡劣，啊咁佢係個本性，唔係佢個品格上嚟講，品格啊細路仔係可以掉掉。嗱，我哋基督徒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同樣嚴重嘅問題，因為咧，如果你唔係自細信主啊，跟從主有一個好嘅基礎根基嘅屬靈嘅成長嘅根基嘅話咧，你30-40歲開始信主啊，或者20歲開始信主啊，要你喺生命嘅改變咧，係好大好大嘅挑戰。嗱，好似一個人吸煙吸咗20年，或者係佢一日吸20-30支煙咁樣啊，兩包40支咁樣啊！你佢突然之間轉眼間信咗耶穌戒煙係冇可能。嗱，我哋以前教會就係有一位嘅肢體咧，係嚟參加團契，我知佢好辛苦㗎啦。佢嚟參加團契，但係佢團契當中佢突然間煙癮起啊！佢話我要出去，大家都知道佢抽煙，但係大家都知道佢係改緊嘅。咁我哋就要咩？俾時間佢去改。OK， 咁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只要佢係有改進生命嘅本質啊，生命嘅表現嘅實體咧，係有改進嘅話咧，我諗呢個咧已經係一個躍進，大家要去鼓勵，大家要去容忍包容呢一樣嘅嘢啊！我諗每個人咧都有自己三尖八角嘅地方啊！嗱，第2章嘅信息咧，我哋講腓立比書嘅第2章，亦都係正正咧係處理呢一個嘅問題。第2章嘅嗱，我先講第1章咧，我哋頭先稍微提到就係話咧，仲要一個嘅後邊幫我啦，跳下一章嘅係個曬，響腓立比書嘅全書嘅中心思想咧，我覺得咧，即係按我自己嘅系統式嘅研究咧，就響第1章嘅27節到30節啊呢段咁長嘅經文裏邊當中咧，就係話咧主要嘅動詞咧叫做行事為人，行事為人。保羅寫嘅書信當中，最少有3次咧提到呢一個嘅字眼啊。呢、這個腓立比書以弗所書第4章第1節啊，左節我暫時 recall 佢唔到嚇。咁就話我聽下行事為人咧，要與基督或者係話與基督嘅福音咧係嚟到係相稱。嗱，嗰個字自己本身係簡單，好簡單咧，係一個天平啊！大家都知道天平咧，喺嗰個 Supreme Court 上面咧，一個盲嘅妹啊嘛啊，綁住隻眼就攞住個天平啊！去到 court 裏邊咧，我哋審判呢樣嘢，一邊咧就係恩典啊，個天平裏邊一個恩典，一個就係咩？我哋嘅行為，即係蒙恩嘅行為啊嘅基督徒啊，一個咧一邊咧就係神俾我哋嘅莫大嘅恩典啊，寬恕啊，慈愛包容啊嘅一個嘅恩典，而我哋喺呢一邊咧，有冇一個嘅作出相稱呢一個恩典嘅，同埋有一個嘅耶穌嘅事件咧就好應啊！有一次咧，彼得就去問佢：我有一個人得罪咗我嚇，我寬恕咗咁多次，夠唔夠啊？啊，各位記唔記得嗰個比喻啊？耶穌跟住講咗話咩啊？你要寬恕佢幾多次啊？70個7次，哇！呢條數真係有排計啊！490次，一日得罪你一次都過1年啦，你頂唔頂得住啊？490次喎，係嘛？咁所以你計一計啦，呢個恩典嗱，主禱文又話俾我聽啦，我哋咩？
免我哋嘅罪，如同我唔免我罪人嘛，然後你免我哋嘅罪，咁呢個係好重要一樣嘢。我哋點樣係白白得嚟啊？我哋係要把白嘅嚟到放翻出去。咁可以喺啲水度話，我哋得咗救恩就係咪與蒙召嘅恩嚟到係去相稱？而喺呢個嘅我哋而家睇嘅呢一堂第二堂咧，喺第二章嘅第一、第四節裏邊咧，主要嘅一個字眼咧就係滿足。嗱，咁經文嘅內容裏邊咧就話啦，點樣可以讓保羅嘅喜樂啊嚟到得到滿足啊？但我哋去睇就話啦，保羅雖然係咁樣講，但當我哋睇翻成篇嘅第二章或者係整個4章嘅腓立比書裏邊啦，保羅其實嗰個喜樂啊係一種嘅次要啊，主要嘅內容唔係講佢嘅喜樂，佢點係喜樂啊？咁啊，梗係喜樂啦。咁如果你咁樣做叫我喜樂得到滿足，我梗係喜樂啦。咁但係問題話咧，嗰種嘅保羅激勵人哋去做，咁樣去做啊，係咪容易做嘅一件嘅事情？嗱，第一點咧，我哋去睇咧，就係貫徹團結生命嘅同埋呢個生活。我哋頭先講話要合一，有同一個心志，思念有一個嘅同蒙恩典嘅心思，要體會基督嘅心腸。嗱，呢3樣嘢，大家頭先個問題討論咧，大家個答案都好正確嘅。啊，當然啦，我哋講到自己嘅切身嘅教會嘅包袱又好，需要都好，呢個係好真實嘅。我哋好高興啦！頭先有人分享咧話我哋去做創一個嘅福音堂啊嘛，呢個係一件好事，有一個清楚嘅目標。咁嚟啦，問題就係話要做呢一樣嘢推動嘅時候咧，我哋需要一個嘅團結。興旺福音，俾一個福音堂，我哋需要團結。咁呢個團結實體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嚟到去做？喺生活同埋呢一個嘅生命上面。嗱，第2章嘅一開始嘅經文咧，就俾我哋個所以。咁即係大家都明白啦，呢個道理啊。即係有所以之前咧，就有一個嘅原因。啊，呢個原因咧，你哋翻返去第1章嗰度啦。翻返去第1章嗰度咧，就話咧係而呢個所以咧，按原文解釋係一個邏輯性嘅連接詞，即係話前面有個原因，而家於是乎咧連接翻呢個第2章一開始。前文我哋頭先講過就話，只要我哋行事為人與基督嗰個嘅福音啦嚟到係相稱有同一個嘅心志啦，站立得穩，為所信嘅道啦、所信嘅福音啦嚟到係去努力。1章第27節咁樣講。咁接着下嚟咧，就係我哋呢一點咧就話啦，但係保羅呢個説講上話，究竟點樣去行事為人與基督嘅福音嚟到相稱？佢冇解釋過。嗱，去到第2章啦，佢話所以我哋要咁樣做，所以我哋要咁樣做。OK， 所以喺第2章咧，我哋就張開佢、展開佢。保羅對呢方面嘅教導2個字，成邊個信息？謙卑。頭先大家都講咗，我哋肯謙卑啦，係謙卑。嗱，謙卑呢樣嘢咧，唔容易係做到。當我哋願意將自己嚟到放下，唔係話你錯喎，即係唔係話你俾嘅意見唔啱，唔係話俾你嘅意見咧係唔好，唔係話俾你俾嘅意見咧係錯。不過咩啊？為咗興旺福音，為咗咩啊？團結，我願意放下。嗱，呢樣嘢係一個嘅相處嘅藝術，就唔係科學嚟。相處係一種嘅藝術，唔係一種嘅科學，係嘛？咁但係咧，贏嗰個咧，即係願意放下嗰個輸咗啦。贏嗰個係我經常贏晒先得㗎，係嘛？嗱，民主咧今日到一個地步啦，已經係崩潰。民主本來就係要顧及一啲少數嘅人，明唔明白？而家民主係咪？大多數嘅人贏晒，咁少數嘅永遠少數，咁就唔好玩嘅啦，咁就唔過癮嘅啦喺個群體裏邊，你明白？好似你屋企如果有幾個細路哥嘅話，次次舉手都係食 pizza， 食 sushi 嗰個唔係食，你明唔明白？今次你食 pizza， 下次食 sushi 啊嘛，抵諗啲嘛大家。唔係你次次食晒 pizza，sushi 嗰個話舉嚟都可以啦，係嘛？咁樣點樣嚟到係團結？你行為上面冇嗰個嘅表現啊！你話我屋企團好團結㗎，咁但係次次你都贏晒嘅，咁點樣團結法咧？係嘛？咁係咪呢個係得個嘴講嘅一回事咧？有啲事都係好重要啊！俾我哋見到咧。保羅喜樂嘅源頭啦，原來就係話嚟自大家弟兄姊妹們咧嗰個教會嘅咩見證，一個好嘅見證。去我哋講，喺呢説嘅第一點咧，
啊，對唔住啊，頭先嗰陣，俾我哋見到就係話呢處嘅經文啊，呢處經文咧就幾得意嘅一處啦。我以前細個讀嗰時候，我都唔知講乜嘢。點解佢話咧？都係啦，有什麼啊？咁究竟係乜嘢先得㗎？點解你唔講清楚有什麼啦咁樣啊？咁呢處咧有一個咩啊？四疊式嘅模式啊，四疊式。咁呢處咧我就將一邊嘅經文咧寫低，咁另外一邊咧我就係用咗當代嘅經文啊。有時咧一啲嘅字眼咧，雖然我哋係明白啊，但係咧有多時候咧因為太明白啦，開始模糊。譬如我哋對愛係乜嘢？邊個唔知愛係乜嘢？邊個唔知係愛係個根基啊？但係愛係乜嘢咧？開始已經模糊咗，唔知係咩一回事。咁呢處都俾我哋見到，譬如話咧左手邊嘅就話咧，在基督裏咧若有什麼勸勉，咁右邊咧佢就話咩啊？勸勉咧係有咩啊？影響力啊！咁呢個係咪一個正確嘅解釋？我唔知，但係起碼俾我哋俾另外嗰邊嘅經文係清晰咗啲嘅。OK， 咁佢就有什麼愛心安慰，咁話咩啊？左邊嗰邊咧，右邊嗰邊就話出自愛心嘅安慰要有咩啊？功效係嘛？我哋都講愛心，頭先問題解構成咧，我哋有啲愛心就得㗎啦。咁你話有愛心係啦，但係你話我已經表達咗愛，但係有收到功效先得嘅。你收唔到功效，你再表達10次都冇用啊！另外一句話，有什麼靈裏有什麼嘅交通？以前諗到交通係乜嘢啊？以前細個真係咩交通啊？然後大家都明白啦啊！聖靈交通裏邊咧係有咩啊？有結果係嘛？督導用啦。最後係咩啊？有什麼慈悲嘅同埋呢個嘅憐憫？個慈悲同憐憫嘅心腸要有咩啊？有作用。講嚟講去就話咧，你行使呢4樣嘢嘅時候咧，或者呢5樣嘢嘅時候咧，你就收到嗰個咩啊？果效。無他嘅呢啲嘢都係咩啊？頭嗰呢個字係咩啊？作主，用個心嚟到去做，用個心嚟到去愛。你在意嗰時候咧，人哋 feel 到；你誠懇嗰時候咧，人哋 feel 到。如果你怒氣沖沖嗰時候咧，你啱都變成錯，你啱都變成錯。大家如果對明代或者係明朝咧，王陽明嘅嗰個嘅理論嗰個理啊嚇，即係嗰個嘅理由嗰個理啊，你明白佢話佢講嗰句話，佢話一個人當佢啱又係暴躁嗰時候咧，表達嗰樣嘢暴躁，佢話你就算再啱都錯㗎啦，因為你嘅行為同語氣咧就係證明你錯，你明白？你可以有好好嘅真理。所以弟兄姊妹，你知唔知耶穌係真理，我係道路、真理、生命。但係你幾可時間捉咗佢犯錯咧？你可以理直氣壯講好多嘅嘢，但係你聲大咁好想食咗人嘅話，你個真理根本就唔存在，係咪？所以有啲時候好重要嘅一樣嘢，我哋可以講好多有關呢5種嘅呢5個嘅名詞嘅解釋，亦都需要一個解釋。但係呢個4疊式嘅重點咧，唔係去解釋呢啲嘅字眼。嗱，我頭先用咗少少時間，用呢一個嘅當代嘅聖經啦，同大家講，大家可以睇唔同嘅版本嚟到去解釋，或者係睇聖經嘅注釋。但係重點呢5疊式嘅呢一個嘅表達出嚟咧，就係咩？佢要表達呢樣嘢就係有冇嗰個體驗呢5個嘅行為，呢5個活動嘅真相，係咪？嗱，喺教會嘅裏面，弟兄姊妹，如果冇愛心，我真係有愛心收唔到個功效，有鼓勵但係冇乜影響力，係嘛？有交通但係冇結果，有慈悲有憐憫但係起唔到作用，就好似雅各書嘅話，當你見到一個貧窮嘅人，哇！願你平平安安吃得飽吧。當一個冇衫着嗰時候話，願你係話穿得溫暖平安地去吧。咁代表乜嘢咧？咁代表乜嘢咧？我曾經有一次喺我出嚟年會嘅時候咧，印象好深刻。正係禮拜5晚出邊咧係冬天打緊風嗰時候咧，教會有祈禱會，翻到教會好好啊，真係出邊幾凍都唔緊要，開住個暖氣嘭嘭聲，大家正直跪喺度祈禱嘅時候咧，但係而家有人砰砰砰敲門，奇怪啦，冇人起身敲應門喎，個個好虔誠祈禱喎，包括我自己喺裏邊喎，繼續有人敲到第3次我頂佢唔住啦，
我做牧師啊嘛，弟兄姊妹唔應我應唔得，因為教會就 one man kick 啊嘛，係咪？廁所冇掃紙都揾牧師啊，而家。以前嗰個教會真係咁嘅喎，影印機冇紙又揾牧師，廁所冇掃紙又揾牧師，牧師去應門，嗰個人話：我話你要乜嘢？佢話我好凍，出唔得。我對唔住啊，我哋教會冇呢啲紅衣啦，半頭都冇，真係乜都冇，因為冇預備嘢。對呢啲對咁樣入嚟呃門啦，係冇預備任何多。咁我係有三個佢走咗，我翻返去祈禱。哇！我祈禱嘅時候越祈越唔妥。我都呢個唔係我應該嘅嘛，有嘅一個表現嚟嘅。我點可以對一個喺你面前咁凍嘅人，要 turn down everything？ 聖靈責備我趌起身，再去開門，俾人唔喺度，我追咗出去馬路，左邊有我望冇，右邊有我冇，跟住我話只能夠揀一個方向追，我選擇左邊。第一個 block 到我見到佢，喂，你係咪有件衫？我話，喂係啊，我好凍喎。我問佢話：我呢件你啱唔啱？當時着嗰件衫，佢話啱啊，頂住先啦。我除咗件衫嚟，當然我自己都唔凍，但係我唔覺得凍喎。點解啊？點解？因為你做咗一樣你應該做嘅嘢，你內心嗰方面係由下邊上嚟嘅。嗰晚祈禱完咗之後，我翻自己嘅 apartment 嗰度，師母問我話：你件衫去咗邊啊？我話：有一日上天堂你知咯。弟兄姊妹們，有冇呢啲嘅實質嘅嘢？主要唔係話，喂，去解釋內心係乜嘢，聖靈裏交通係乜嘢？你知道好好啊，知道好多，咁又點咧？如果你唔去 do 嘅話，生命嘅實質，我哋好多時候話有一個嘅英文嘅 term 叫 substance 個本質係乜嘢？個本質呢個字從拉丁文過嚟 ，sub 就係下邊 ，under、beneath。乜嘢係喺下邊 ？substance 咧就話嗰個實體嘅實質，stand 就係話嗰個嘅前面俾你見到，但係下邊嘅實質係乜嘢？呢個就係 substance。我哋嘅生命，我喺嗰個團結嗰時候咧，口號係好，明白嗰樣嘢係乜嘢，但係當佢做嗰時候咧，有冇嗰個實質嘅體驗咧？我哋可唔可以咁樣講咧？當一個基督徒喺教會裏邊嘅生活，喺呢5項裏邊咧，都經歷唔到嘅，體驗唔到嘅。你話呢個教會有冇個生命？如果自己都冇嘅，對方又點樣去期待從我哋嘅身上裏邊攞到呢一份呢個靈裏嘅交通咧？但係做翻團契，我哋唔會冇交通嘅。但我哋交通啲乜嘢咧？就算係交通正確嘅時候，我哋係咪清楚知道交通呢樣嘢嘅時候咧，係歸榮耀俾神，激勵到對方嗰個生命？我覺得呢樣嘢值得去追求，又或者話呢個人嘅生命，大家叫我哋有冇感染過？邊個基督徒喺我哋當中咁多年裏邊，呢個嘅生命值得我去追求，呢個生命值得我去學習。保羅喺個腓立比書裏，佢前面繼續有講話，佢要學效佢，要學校啊，提摩太要學校以巴弗提，佢同保羅一同喺福音上面同工，甚至乎係死命都冇埋嘅。我哋講到實體，講到實質，我哋樣樣都知道，但係講到實體又點樣咧？第二小點，團結生命嘅實體，佢話我哋就應當係有咁嘅思想同樣嘅愛心，有同樣嘅心志。嗱，我哋讀嘅係咪第一樣嘅意念，
使我哋嘅喜樂可以係滿足。我頭先講過啦，滿足係2章1至4節嘅重要動詞，但係咧所講嘅基本上面唔關乎保羅，係關乎對方腓立比教會嘅滿足，亦都係關乎我哋嘅團結生命嘅實質。嗱，呢處咧有一個4疊式嘅重申呢個嘅呢節嘅經文，我哋咧將佢咧係列咗出嚟啦。各位見到 A B 然之後 B prime A prime， 俾我哋見到啦呢一種嘅 chiasm 或者 chiasm 英文裏邊咧我哋交叉配列一個 cause 嘅一個交叉呢個係配列咁當然呢個交叉只係得一邊嘅一個嚟配列。咁樣睇嗰時候咧，俾我哋見到好清楚。而家腓立比書有一個重要嘅字眼名詞咧，就係嗰個嘅思想或者係思念睇下你用嘅中文嘅係咩話？有時譯心思 phone 或者 phoneo 呢個字啦，好多時候咧喺腓立比書裏邊啦，都有唔同喺唔同嘅語境裏邊啦，作出唔同嘅翻譯。嗱呢處俾我哋見到咧，好似係對鼓咁樣啊，即係 A 就對 A prime，B 咧就對呢一個嘅 B prime。你發覺咧喺呢一節嘅經文裏邊咧，除咗 B 係用咗愛心之外啦，其他雙面啦嘅嗰個要講嘅嘢幾乎係一樣，就係咩啊？意念相同，意念相同，諗嘅嘢要一樣，因為一個咁嘅排列啊，俾我哋產生咗生活上面啦兩方面嘅見證。第一方面咧，就係呢一個嘅愛心相同，喺 B 派嗰度愛心相同。嗱呢個愛心咧，唔係指神我哋嘅愛心，亦都唔係話指我哋咧對神嘅愛心。講到群體生活，呢個愛心係指咩？彼此相愛。我哋彼此相愛。喺經文裏邊俾我哋見到，我哋如果唔能夠係咩有呢一個嘅 B 有 B 派就話。如果我哋唔可以有一個心思，或者我哋唔可以心智係相同嘅話咧，我哋愛心都冇法子相同。有同一個心智，有同一個思念，我哋嘅愛心就可以相同。喺第一講裏邊，我哋講到話，我哋有基督嘅體會，基督嘅心腸，以愛為一個嘅基礎，以愛為一個嘅本。愛心呢樣嘢係好難操練，因為人咧係有真係可愛嘅地方。即係我而家啲細路哥都大晒啦，你真係要當佢係個大人。有時細路哥大咗都唔係人咁猛。你知我哋年紀大嘅最傷人嘅，真係最輸唔起嘅係咩啊？當年紀大嘅 feeling 一 hurt 咧 ，it hurts 因為咩啊？你唔會同一個後生嘅真係對罵係咪？因為後生。如果嗰個係你嘅親生嘅，或者係你所愛嘅人，頂撞你一句嘅話 it hurts。而且係咩啊？我哋年紀大啦，開始感情咧係冇咁堅強，冇咁堅定，開始脆弱。所以年紀大好多時候咧，會喊，有時咧講到係有啲嘅，我哋話係憂鬱啦，有啲嘅depressed 啦，因為覺得有孤單啊，好多嘅因素係咪？但係呢處邊我哋見到就係愛心係唔容易做，尤其是咧大家同聲同氣嘅人，以為係唔重要嘅啲嘢咧，有時咧都衝口而出，衝口而出好傷嘅，嘴巴唔潔淨好傷。雅各書話乜嘢話？佢話只要我哋喺個嘴巴上面咧冇失錯啊！佢下邊講咩？算你係完全嘅，你嘴巴講嘅嘢冇得罪，算你係完全，就呢一件嘢就冇問題。響啟示錄裏邊，大家都好熟悉嘅，係咪？復活嘅救主曾經對一個教會嚟講過，佢失去咗起初嘅咩愛心。一個人冇咗，一個基督徒冇咗愛心，唔單止係失去見證咁簡單，你知唔知？直情係失去咗基督徒生活嘅動力。你冇晒動力啊，係咪？
我相信大家坐喺度咧，做咗幾廿年基督徒咧，曾幾何時咧，我哋個愛心信心都爆棚，我哋個信心爆棚，愛心爆棚，盼望爆棚。而家年紀大咗啦，經驗多咗啦，樣樣都要咩啊？謹慎小心 ，hesitation， 步步為營，啱嘅。但係我哋嘅愛心如何咧？係咪衰落咗？係咪冷淡咗咧？係嘛？有個教會係不冷不熱，復活主話冇圖出嚟，因為你又唔凍又唔熱，我都唔知點處理。嗱，呢個幾扭教我頭先話啦，年紀大唔係機器壞，年紀大咩動力少，或者係動力減，冇嘢再推動得嚟。真係我哋有冇人當中日日都做運動啊？感謝主，一個人自己做嘅喎，冇人同佢一齊去嘅喎。感謝主啊！呢啲係好好動嘅，佢有一個原因，有一個動因喺上。你點解咁做啊？身體健康。哇！邊個唔要身體健康？舉手。邊個有做？日日做運動嘅，除咗佢，仲有冇其他？有冇一個禮拜有冇一個禮拜做6日嘅？舉手。5日。5日有假多㗎，5日都得。Good。醫生而家recommend咧，我哋年紀大咧，每日做30分鐘，一個禮拜最少做150分鐘，即係做5日咁你成績唔錯。點解我哋明知健康咁重要都唔去 do 啫？因為你覺得自己好健康，一係做咩啊？冇推動耶穌喺啲書責備佢話：你要咩啊？回想你從哪裏墜落嘅？邊船變咗啊？好好去諗呢個邊船變咗？一個基督徒冇自省嘅能力，或者任何一個人冇自省嘅能力，好扭架唔去自省咧，係好扭架嘅，要俾人話。但係有嗰時候咧，人咧就唔會話你，咁你就仲慘。話你兩句咧，如果你可以接收咧，你係人哋話10千落地獄。話你兩句你脾氣唔好嘅話咧，話你真係咧個褲袋穿咗個窿都唔知。真係㗎。我哋點樣去揾翻自己嘅愛心？係咪？第二嘅實體嗰個嘅表現係乜嘢？肯定話有一樣嘅心思，有一樣嘅心思，有一樣嘅意念。聖經唔係教導我哋咩啦？思想唯一，絕對唔係。我從小就諗呢個問題，我哋有冇可能係思想唯一咧？細個都以為咧係話，哇！呢個係理想，呢個係追求。我細個唔知啊，我未達到，我大個我就唔知嘅。冇可能嘅事，係嘛？孖生嘅思想都唔係一樣，何況我哋唔同背景、唔同年紀係嘛？唔同嘅經驗，你冇可能思想嘅。聖經唔係鼓吹思想唯一，聖經係咩啊？話我哋係要意念相同。一個更加好嘅翻譯就係我寫嘅一本書，我用咗個就話要志同道合。大家要志同道合，有唔同嘅背景唔重要，志同道合，做嘅嘢係一樣，方向係一樣，係嘛？呢個係好重要嘅嘢。唔單止我哋係需要有呢個團結，而且我哋咧係從另外一方面睇就話團結嘅切忌同埋必備。我哋去到第3節啲書俾我哋見到。我哋又見到另外一個嘅聖經學者啦，好中意用呢啲嘅形式咧嚟到表達，呢個叫對立平衡 （antithesis parallelism） 一個嘅對立嘅平衡。今次咧就排法咧就話 A prime B prime 咁樣嚟到排。呢個好清楚，我亦都畫咗一啲嘅底線，或者係用唔同嘅顏色，大家會見到咩啊？3個嘅不要啊，3個不要。然之後咧見到有2個希臘文嘅。嗰個 transliteration 只要或者係話也要，呢個就係啱啱係一個強調。英文咧阿拉多數譯不，但係你要咁樣，
而呢個拔咧，阿拿咧，喺希臘文裏邊咧，好多時都會強調係一個加強語氣。啊，你唔好咁樣，但係咩？要咁樣。講個人係咁樣講，即係講咁嘅語氣。嗱，你千祈唔好咁樣。啊，萬萬不能，但係咩？一定要咁樣。啊，咁嘅一個嘅語氣擺出嚟。啊，咁呢個好清楚，我哋跟住呢一個嘅文化嘅紋路咧嚟到去睇。所以喺第一方面咧，我哋睇咩？喺呢個嘅團結裏邊嘅設計同埋必備咧，第一樣就係團結嘅設計。咁呢處嘅經文嘅表達嘅方式咧，就係、是、一個嘅點講好啊？好似哥林多前書第13章啊，大家都知啊，唔曉背都知講到係咩啊？愛啊嘛，唔記得咗已經。係咪冇睇聖經好耐？以為自己好熟啦。係啦，第一個我有啲就靈修係繼續需要。你同一個嘢睇咗100篇，你繼續需要。我覺得啦，如果你睇靈修睇聖經嘅一門咧，你買一本靈修嘅書籍翻嚟幫你，每日1頁嘅，好有幫助，好有幫助。特別你話我啱啱想開始翻靈修生活咧，1頁咧唔用你好多時間，15分鐘。如果你能夠深入去嘅話咧，你可以思想佢裏邊發問5個鐘。佢好多條問題，但係你唔一定要條問題。你有一條捉住你嘅心就夠，你嗰日嘅靈修就成功。你嗰日嘅靈修成功。Always ask 自己一個問題：我講到有冇攞到一點？當然攞到一點好開心。靈修我講過一樣嘢，我曾經唔記得咗呢一個嘅我哋中國嘅基督徒啊，叫做佢咩？佢話咩？我每一日靈修啦，我如果唔從靈修裏邊咧有一個感動或者攞到一樣嘢，我唔離開，我唔食早餐。哇！我話真係偉大，食早餐，我肚自己，我咪嗱聲攞咗點先啦。但係經過一段時間操練咧，你得嘅。我曾經喺呢個傳道課程裏邊咧學咗一樣嘢，屋企裏邊咧有一張凳，有個碌頭，有張台咧，叫做 thinking chair。你鍛鍊自己闖樹就闖到咁嘢，闖到俾時間啊，同神嚟到去交通。有一個地方你會習慣坐喺呢度，習慣喺嗰度，好自然咧就做嗰樣嘢嘅啫，係咪？就好似你坐電視嗰度，跟住翹埋隻腳攞住咩？好自然嘅做嘅嘢，你坐喺度就自然嘅話，一嚿嘢真係算。靈修一樣，你就係一個習慣嚟，係呢處俾我哋見到係設計一個愛，佢表達呢個愛嗰陣咩啊？13章嗰陣，佢將呢個愛不是什麼。愛不作什麼嚟到係去排除呢啲 negative， 呢啲唔係愛，真係唔係愛。啊，自私自利唔係愛。愛係乜嘢？然之後佢就愛話愛係乜嘢？愛係乜嘢？睇住我哋都要學習呢樣嘢，團結咗將啲咩唔好嘅嚟到講咗佢出嚟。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去明白一個字嘅定義。唔單止話嗰樣嘢係乜嘢，嗰樣嘢唔係乜嘢，你都要搞清楚。啊，對呢個字咧係好深嘅認識。第一樣咧係乜嘢咧？不可結黨，不可結黨。有啲中文嘅聖經咧就翻譯話：不要自私自利，不要自私自利。嗱，結黨咧係團結嘅大忌。嗱，我哋話咧係站邊啊，好多時候又或者係叫朋黨。結黨咧係團結嘅大忌，有而憎恨啦係愛嘅大忌。一個人有愛，點會可以有憎恨？係嘛？早喺腓立比書第1章17節裏邊啊，保羅咧已經提及結黨一字。佢有人傳福音係為結黨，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白嗰字經文。傳福音係好嘅動機係嘛？傳基督啊，點解會去結黨咧？點解要結黨？我真係唔明。當然，保羅嘅經文裏邊咧繼續話要加增佢嘅苦楚。又話俾你聽話，你傳福音傳到咁要坐監，你係咪真㗎？睇我哋有用嘅啫，我哋一種傳福音啦，唔使坐監。保羅嗰書經文啊，講到有人傳福音係自私自利，結黨係咩意思咧？結黨係僱傭請翻嚟嘅，又或者係咩咧？又或者係咩？顧受僱啦，於自我一個嘅野心嘅一個慾念。我請你翻嚟，或者我稅你，我游說你，
將我嘅概念灌輸喺呢個嗰度，然之後咩啊？希望你咩啊？站喺我呢一邊，為自己嘅私利，我哋話叫係拉攏，或者係拉票。各位，我哋好多時候教會要投票嗰時候，你點樣投？我其實咧就話大家翻去祈禱咯。嗱，如果你真係對呢件事咧有認真去認識咗之後咧，喺神面前祈禱啦，求神俾你一個嘅決定啊！呢個係乜？但係好多時候咧，好多人冇意見嘅喎。點解弟兄姊妹冇意見咧？嗱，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啦，自己本身。你去參加個教會，即係話咧，你唔會關心呢個教會。不過咧，有人叫你話咧，咁樣投票，你覺得點樣？你覺得呢一種行為點樣？嗱，我哋浸信會啊最中意投票，同宣道會就唔同啊。宣道會咧有時一言堂啊，牧師一言堂都唔夠啊，仲有係district 嘅 superintendent 啊，權力咧又好大，有啲咧就supersede 嘅教會嘅決議權啊！我曾經喺南加州一個地方，有個牧師咧轉會轉到係一個浸信會嘅教會裏邊牧師啊，佢講英文嘅，佢有次教會投票，投得一個好好嘅票，點知佢點同我講？個浸信會咁嘅咩？佢話投票整我，投票整佢。佢用啲文字係投票整佢，我當時咧講無知，我話：你唔知浸信會嘅制度係咁嘅。投票本來係件好事，不過投票整人又唔係一件咁好嘅事。對保羅嚟講啦，結黨咧係教會嘅醜聞，結黨係咩啊？係一個嘅信徒惡劣嘅行為。嗱，我唔係話冇團契啊，冇小組啊，但係呢啲嘢咧，大家一定要小心。結黨咧，我哋可以話係教會分裂嘅前提。如果你係為咗私心嚟到去結黨，呢個係教會咧冇團結嘅啦，係嘛？教會話 A，你話要 B； 教會話東，你話要行西，你走去結黨，你認為個教會會走向邊處啊？如何嚟到去提防去結黨咧？第一節到第二節嘅經文，我哋啱啱睇到第一節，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佢話喺聖靈裏邊有咩求交通咯，係咪啊？喺基督裏邊咧有啲咩嘅勉勵咯，心中裏邊有咩嘅慈悲咯，愛心有啲咩安慰咯。你唔啱嘅攞出嚟講，大家討論。好似我哋頭先嘅討論會，有人咁樣講，係嘛？即係大家討論，我知你諗乜㗎嘛？誒 good thing, very good thing。我知你諗乜㗎？如果我唔知你諗乜，就慘啦，係咪啊？你唔講，嘰哩咕響後邊係咁講，你明唔明我講乜嘢？打小電報啊！打小電報啊！你如果你反對，喺大會嗰度咪講咯，睇下可以有解釋，有個調停，有個更好嘅 solution 咯。但係你唔係嗰個議會嗰時候，大家講你唔去講，開完會你喺後邊自己就走。嗱，呢個咧唔係搞團結，呢個係搞紛爭，係搞紛爭。第二方面係咩咧？係不可貪圖虛榮。另一個教會團結嘅障礙咧，係呢一個嘅虛榮。我知唔知咩叫虛榮？虛榮好簡單嘅啫，即係將榮耀呢樣嘢得實，大家都唱生一頌啊，唱完之後得30次啊。咁前面咧加個字眼上去咧，你就會見到虛榮。但係呢個字眼咧 ，kino 咧喺第2章裏邊咧，第6節開始就出現，講到基督虛己。第6節到第9節咧，係成本聖經裏邊咧一個好重要嘅經文，就講到啦，基督本有神嘅形象，佢不與神咧，呢個係同奪。呢個講到咩？基督點樣去道成肉身？佢將自己神嘅地位嚟到係去放低，呢個係虛己。去到第5節嗰時候咧，我哋今日睇第1節頭先，佢話咩啊？我哋要以基督嘅心為心，跟住保羅第6節就講到基督嘅虛己。
但前面4節裏邊咧，教導我哋點樣為福音團結，而係咩？學習虛己，學習謙卑。如果唔係話，你發覺1到4節好難諗到去第5節，突然間嘣一聲話，你要以基督嘅心為心。基督嘅心為心係乜嘢咧？謙虛己。佢話佢係取過咗人嘅樣式，以至於死，寫喺十字架上。有冇見到一級一級咁落？佢與神同等，不與神同調。佢做咗人，然之後咩？唔單止係做人，做咩？做僕人，仲要死喺十字架上。比其他一般嘅人死咗更加慘。一步嘅心甘嘅情願嚟到係落去。弟兄們，呢個虛榮係乜嘢？喺教會裏邊咧，其實都有虛榮。站喺講堂裏邊咧，真係有好多時候話：哇！你睇下，我喺度講到大家發問題機會都冇，除咗冇問之外，有時都係會坐喺度問一你唔需要答。所以傳統話咧係魔鬼點樣做？魔鬼就係咩？去偷神嘅，從天墜落嚟，以賽亞書。虛榮，馮蔭坤牧師咁樣講過。咩叫虛榮咧？虛榮咧係矜誇、大吹大放啊，口出狂言啊！話呢啲人咧係為咗外表嘅。我以前咧亦都有犯呢啲嘅錯，唔知各位知唔知做領袖？中意做領袖，但係有冇做領袖嘅本事？你中意一樣嘢，代表你要做啊！我以前咧好中意做領袖，喺團契裏邊，我走去同佢講。喂，我想下一屆做領袖啊！但係都大家都見到話，你未夠班，嗰時仲好年青，家啲會選你咧，有啲比你更加成熟，有啲比你更加熟齡嘅，選第二個都唔選你嘅。弟兄們，你有冇曾經貪過呢啲嘅嘢？虛榮，企講台侍奉啦，係一個身份嘅象徵，係咪做主席？你冇翻咁上下，跟2年唔會做主席，做執事會主席，係嘛？浸信會執事會好大權力嘅，你知唔知啊？有啲嘅執事會嘅主席啊，個權力仲大過牧師。我有見啊，虛榮。咁係咪我哋基督徒乜嘢都唔誇咧？事實真係頭耷耷咧，眼濕濕咧？唔係，保羅以咩誇口？加拉太書第6章嘅第14節講咩？佢話：我斷不以別的誇口，只誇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咩？十字架。我自細喺祈禱會裏邊咧，有一首歌啦，永遠唔會唔記得。我哋祈禱會咧係好精彩嘅，即係以前細個出去唱，其他都會唱歌。我冇詩歌你要背晒佢咯，因為熄晒燈嘅大家。圍住圍喺樹祈禱啊！一首歌就叫十字架，十字架，十字架，永知我的榮耀啊！記唔記得首歌？喺度演唱，提醒你自己，你喺神嘅面前，你記得十字架係乜嘢？我哋幾多嘅不應該嘅事情。保羅喺呢節經文裏面，加拉太書第6章14節佢話：因為十字架就我而論，世界已經被釘在十字架上面；就世界而論，我已經被釘在十字架上。世界同佢兩個都釘在十字架上面，有嘅係邊個咧？佢不再是我，因基督在他場。但係我做到呢樣嘢唔容易啊！第三樣，不要單顧自己嘅事。呢個可以係講咩咧？結黨嘅假藥，結黨咧就係自私自利。呢處就係咩啊？不要單顧自己嘅事。顧係乜嘢咧？顧係注意咁解，顧係留心咁解。啊，留心睇。喺第3章17節裏邊咧，保羅就叫腓立比嘅教會要留心效法佢嘅榜樣，保羅嘅榜樣。佢話你要留心看 ，pay attention。我頭先講過就話，我哋教會裏邊有冇弟兄姊妹們咧，成為我哋屬靈嘅榜樣？我好希望有一位我好尊敬嘅人，人民我唔講邊位，
佢嘅言行舉止，唔單止影響咗我基督徒生命，亦都影響咗我做牧師應該有嘅本分。我從來都唔做人假嘅，你話一我就俾你，因為我覺得我二嘅方法一定係好過你。你要試下一咪做下一先咯，一 A 嘅方法好 ，B 嘅方法又好。你嘅方法唔掂嗰時候，我方咪做後備咯。冇事情係絕對啱，唔嘗試過唔知道嗰樣嘢係啱，係嘛？佢都係希望啱啦，佢唔會話希望錯。suggest 呢樣嘢係嘛？佢建議呢樣嘢。呢説話唔好要單要顧自己嘅事。佢話另一個翻譯要專注專注更加有效一個翻譯，專注下其他人嘅事。教會嘅生活可以係多姿多彩嘅。我相信咧，大家唔同啦，唔同嘅背景咧，可以係互補，可以互相幫助，係嘛？但係同時間唔同嘅背景咧，亦都可以構成一啲嘅自私自利，單顧自己。搞到教會咧係有一個嘅好唔愉快。意見係重要嘅，你嘅經驗係重要嘅，但係對方嘅經驗同樣對佢嚟講都係咁重要。你嘅經